我是一个香港人，这里有我们的集体回忆。心安居这里，离别又相聚，前尘像紫荆未来风趣。若是捱得起把错的愿意做对，来年的烟花将于是夜散落旧城。鹽田仔啊，唔該。見到啦，教堂啊！早起1841年，羅馬天主教會咧就已經係香港設立咗教區。咁到咗1864年嗰陣時咧，有一位意大利神父就嚟到西貢鹽田仔呢度。咁當時嘅村民全部都係客家人啦。咁神父就用客家話同佢溝通，又幫佢開學校啦，又幫佢對抗本地人嘅壓迫。做咗11年後，呢個村嗰啲人全部都領洗，令到鹽田仔咧成為全港第一條教友村，亦都開始咗意大利人深入香港社會嘅故事。意大利是一个天主教国家，所以讲到意大利人在香港的历史呢，当然由宗教讲起啦。在上个世纪50-60年代，香港涌入大批中国大陆难民，人口由1945年的60万激增到51年的200万，到60年代尾，香港人口已经接近400万，社会对食物、卫生、住屋和教育的需求都很大，而天主教会就从福利入手，派奶粉、派饼干，相信年长一辈的香港人都会记得。那时候因为有人没有食，啱啱又大陆出来啦，又没有地方住，我们教会做什么，教会就即刻看看怎么可以帮他们。这个是第一步，就如果因为如果你肚饿没有食，讲道理都没用。随着时代的演变，传教的方式不再限于教堂或者学校，而是走入小市民的生活。最有代表性的人物又怎么少得他啊？人叫金仔的金浩望神父，1974年由出生地米兰来到香港，那时候他只有26岁，对香港、对中国他有一定的期望。嗰陣時嚟香港咧，就以為中國嘅一個好先進同革命嘅地方，所以又抱持啲理想，跟住又少少失望啦，就係、是、因為琴日嗰啲人話萬法的革命萬歲，就100%係啱嘅，過咗兩年話100%係錯嘅，咁樣就係、是，不過班人講嗰啲嘢，聽日都會講全部都講相反，100%咁啱唔同噶啦。意大利神父来到香港之后，都要读2年中文，学好广东话，方便同本地人沟通。金仔在学完2年中文之后，就搬了出来同一般低下阶层生活。我都住钻石山的一个磨福区，咁每一次落大雨咪就要北水出嚟，好辛苦啦。咁嗰陣時嗰啲要，所以我都係工廠做過12年啦。就係嗰陣時睇嗰啲阿婆天線啦，阿婆都要做嘢啦。我都幾次被抽入院啦，就係、是、因為我哋爭取加人工或者工業安全啦，
所以你分最少少啲嘢，即刻人哋唔俾你。1979年，为咗帮艇户争取安置上岸，金仔索性搬埋上艇住。一年后，同样嚟自意大利嘅宋启文神父宋仔亦搬埋去陪金仔，两个意大利人坐埋同一条船。同两个好啲啦，一方面我觉得系嗰种嘅见证咧，系非常有意思啦。因为我哋都好想同平民一齐生活啦。咁睇下喺唔單止講耶穌啦，好似嗰陣時話講耶穌啦，好似講啲死冇用嘅嘢啦嘛，喺講我哋話睇下可唔可以做，可唔可以做啲嘢。一住十年，艇户問題終於解決，金仔呢個艇户被安置咗去青衣林屋區，之後又十年，終於可以上樓。一个人住在这个100尺都不够的公屋单位，继续过一些一般香港市民的生活。自己一个人是完全足够啦，咁咪同埋都觉得系同普通的香港人的家庭一起生活，都觉得好有意思啦。咁有时嗰个作用都是好特殊的，譬如话。2000年嗰陣時失貨事件咧，咁啱啱有兩位朋友啦，因為火燭過咗身咧，咁情況非常之緊張，咁甚至有啲人至寫信俾教會話要報復啦，要所以話要燒一間教堂或者做呢啲，咁我覺得自己喺呢度比較。方便啲啦，即系话唔会阻住任何救援团体或者乜嘢咁样啦。我哋好希望喺今日嘅行动咧，系最后一个行动，解决呢个居留权问题。居留权事件是金仔近十年来一直放不低的事情，今年的游行我都有去到，感觉很特别，一个意大利神父34年来一直透过示威、游行、静坐甚至绝食来为香港弱势社群发声。他的故事就是香港社会发展的见证。香港嘅社會一個好嘅事，就喺呢度要聽唔同嘅聲音，特別今仔咧，佢會係嗰啲係窮嘅人啦，或者有需要嘅人啦，佢又喺嗰度要嚟身邊，呢個都係 positive。因為佢唔知道全面我嘅生活得，佢只不過食一部飯食咧，所以。同金仔認識了20年的 Massimo， 89年因為工作來到香港，初初想著只是一個過客身份，誰知一住就已經20年。我以為一個暫時，當時後生一點，我以為兩年三年就 OK， 但跟住呢就停留，現在沒想回這裡。在香港 ，Massimo 找到他人生追求的目标。我本身是天主教，你知道意大利都比较 strong， 都几强。一个朋友都介绍一间圣堂咁样，嗰间咧就有一个嗰啲一班嗰啲歌咏团咧唱歌，唱得到都几靓啦。所以都留意，因为我哋意大利都冇呢啲。歌咏團，除非有一啲大嘅尖禮或者大嘅慶日先至有。啊，呢個都幾好聽啊！跟住慢慢每一個禮拜我都留意，邊個係坐前邊咧，係咪啊？都係我嘅太太，係嘛？啊，咁當然你都話可以話意大利人好浪漫啊！認識之後，我覺得
我都好中意同埋好欣賞意大利嗰個文化啦。佢哋嘅家庭觀念同我哋好近啦。嗯哼，咁啊變咗喺而家個社會環境裏面咧，即係你會覺得啊，好難得揾到個男人咁錫老婆、咁顧家、咁即係擺屋企除事業重要之外，屋企都好重要咯。